你知道嗎？每年有數以千計嘅加拿大人因為攞 OAS 而中咗 OAS 嘅隱藏陷阱，損失幾千蚊一年嘅喎。所以今日咧，我哋會揭示點樣避免令到人哋有呢個頭痛嘅問題。我哋會詳細解釋 OAS 嘅所有細節，希望你可以有最大化咁樣攞到加拿大嘅退休收入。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保險投資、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加拿大由國家提供嘅長者入息保障制度咧，主要係分開3種嘅喎。第一個就係 GIS 啦，保證收入補助啦；第二個就係 OAS 啦，養老保障金啦；第三個就叫 CPP 加拿大退休金計劃。咁其實1同2咧，即係 GIS 同埋 OAS 咧，都係由稅收支付嘅。咁後者 CPP 咧就係由喺你工作嗰陣時候咧就開始支付嘅喎。咁 OAS 咧其實有好多稱呼嘅。咁譬如話你叫老人金啊、老年金啊、養老金啊，全部其實都係講緊 OAS 嘅。咁呢啲福利咧都係喺65歲以上咧，政府提供俾公民或者居民嘅基本嘅收入去保障啦。咁其實有啲似香港嘅長者生活津貼。呢個福利對於一啲冇足夠儲蓄或者有其他收入來源嘅長者咧，其實好重要喎，因為呢個係可以補助到佢哋嘅生活開支啦，維持佢哋喺退休裏邊嘅生活水平嘅。咁今次呢條片咧，最主要咧就係拆解呢一個 OAS 加拿大政府嘅福利啦，例如呢一個有咩資格你係需要嘅去申請啦，點樣去申請啦，同埋有幾多錢同埋點樣計嘅。例如呢條片最重要嗰個部分咧，就係一樣好多人都未必會清楚嘅 OAS 隱藏陷阱，就係叫做 OAS Pension Recovery Tax， 或者我哋一般叫做 OAS 嘅 clawback 條款啦。嗱，咁樣點樣可以避免到稅局收翻你嘅 OAS 咧？嗱，我哋會教大家6個方法去點樣去保住大家嘅每一分錢嘅喎。同埋咧，我哋喺最後嘅時候咧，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成功嘅個案，令到我哋嘅客人咧係避免咗呢一個俾政府 OAS 嘅 clawback 嘅。咁亦都可以解答大家一般嚟講會常見到嘅問題。好啦，咁我哋而家講講咧 OAS 嘅申請資格啦。嗱，第一咧，你就係要年滿65歲係合法嘅加拿大公民或者居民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喺18歲之後就喺加拿大居住超過10年。如果以前喺加拿大住過，而家身在海外居住緊嘅時候，而你又年滿65歲，你又想申請 OAS 嘅話咧，咁喺你18歲之後喺加拿大住咧，就係需要多過20年，你先至可以喺海外係合資格去申請嘅。咁我睇 Emma 或者我講一講OAS 嘅申請程序啦。咁大部分加拿大人咧喺65歲嘅時候咧就會已經自動收到 OAS 嘅錢㗎啦。咁但係只有少部分嘅人咧都要自己自行申請嘅。咁咧其實咧佢會喺你65歲之前嘅1年，大概11個月左右咧，佢就會寄一個 package 俾你啦。咁大概就話俾你聽，你到你65歲嘅時候會收到幾多錢啊咁樣。咁如果你唔回覆佢嘅時候咧，佢就當你係默認咗65歲就會收到錢㗎啦。咁就會喺你65歲生日之後嗰個月就開始俾你啦。咁但係如果你收到個 package 嘅時候，你未必一定會即刻想攞錢㗎喎。咁其實你最多係可以 defer 5年先開始攞嘅。如果你喺64歲之後嘅1個月，亦都收唔到任何政府嘅通知，或者你收到佢哋嘅 package 嘅時候，對個金額啊有任何嘅疑問嘅時候咧，咁其實你係需要同政府聯絡嘅喎。咁同政府聯絡嘅方法咧，我哋已經擺咗喺呢個 description box 下邊㗎啦。咁Jason，咁我就講一講呢一個 OAS 嘅計算嘅方法啦。OK，咁其實咧基本上咧呢一個 OAS 咧就係政府設定嘅佢嘅金額係，咁所以咧每一個人攞嘅咧都唔一定係一樣嘅。咁其實咧有2個最大嘅因素咧，就係去斷定你有幾多 OAS 嘅。嗱，第一咧就係你領取嘅年齡啦，第二咧就係你喺加拿大到底住咗幾耐啦。咁如果大家喺加拿大住咗40年咧，就可以有資格領取呢一個嘅 maximum 嘅 OAS payment 啦。咁而喺2024年4月到6月之間咧，如果係65歲嘅人士咧，就可以攞得到713蚊3毫4。而75歲以上嘅人士咧，就可以攞到784蚊6毫7。咁而呢啲數字咧，就係為全國嘅平均工資大概15% 左右。咁呢個有個簡單嘅例子嘅。假設咧你喺18歲之後喺加拿大住咗20年，咁咧你就可以得到 OAS 嘅 partial payment，咁即係40年除開20年，
就等於一半50%啦。咁即係當時 OAS maximum payment 嘅一半啦。咁啊大概356.67啦，或者係大概75歲以上嘅392.353嘅。咁呢個加拿大嘅 OAS 咧，其實咧佢就冇呢一個資產審查嘅門檻嘅，即係話咧，譬如話有啲人會擔心佢自己有錢嘅時候會唔會攞唔到 OAS 咧，其實冇呢件事嘅。其實佢最緊要嗰樣嘢就好似我哋之前所講，其實你喺加拿大住過咧就可以喺加拿大度領取呢一個嘅 OAS 㗎啦。咁亦都佢冇乜話要求你係咪話要喺加拿大度交個稅啊，做個嘢咁樣，冇呢樣嘢嘅。咁而喺2024年嘅5月左右咧，就係有大概呢一個730萬人咧，其實喺加拿大咧係領取緊 OAS 嘅。大概咧係我哋嘅 population 嘅18.7% 啦。咁而喺加拿大攞緊呢個 OAS 嘅時候咧，其實咧佢每一季咧佢都會根據呢一個嘅加拿大消費者嘅物價指數 CPI 咧去做一個調整㗎。咁啊去到確保咧我哋攞緊 OAS 嘅人咧，佢個購買能力咧係唔會越嚟越低嘅噃。嗱，大家可以睇睇呢一個表啦。咁我哋俾咗個例子大家睇㗎 ，OK？咁今日我哋咧就係6月12號2024年拍呢一條片嘅。咁喺呢一個季度4月到6月嘅時候咧 ，OAS 咧其實係冇呢一個金額嘅調整，因為咧 CPI 嘅數據咧就冇上漲啦。咁但係咧喺7至9月嘅時候咧就會比前一季啱啱呢一季咧就會上調0.7%嘅，因為嗰個物價有上漲啦。咁對比起2023年嘅同期咧，其實咧我哋咧已經係多咗2.8% 嘅咯喎。喂，Jason啊，喂，不如同大家講下今日我哋 suppose 要講嘅嘢，就係講下呢個 OAS clawback 好嘛？戲喐嚟啦！咁咧我哋啱啱都有提過咧，其實 OAS 咧其實係亦都會有一個全球收入嘅上限額嘅。咁如果你喺全球收入裏邊係過咗一個臨界值嘅時候咧，咁其實政府咧就會開始 claw back 翻你個 OAS 㗎啦。咁其實簡單嚟講咧就叫 recovery tax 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收入係好富裕嘅，而冇咗呢700幾蚊咧都唔會影響你收入嘅時候咧，咁其實你係好幸福嘅一群嚟嘅喎。咁咧所以咧你睇到呢條片咧，睇到呢度咧就係 OK 㗎啦。咁又唔係叫你哋走，只不過咧其實咧有好多嘅客人咧，都真係需要呢一筆錢嘅，咁亦都因為冇一個好好嘅策劃咧，亦都唔覺意咁跌咗落去嗰個臨界點度，令到佢哋係會有 callback， 甚至乎俾人 callback 晒。嗱，如果呢個係你或者你識得有朋友係咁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喺以下落嚟咧，我哋係會同你分享一啲拆解嘅方案嘅。咁好啦 Edmond 頭先我哋咧解釋過咧咩叫 OAS 嘅 clawback 啦，咁其實佢係點計嘅咧？喺每一年咧，我哋都會有一個係 OAS 嘅 threshold， 我哋叫嗰個臨界點 ，OK？ 就係咧每超過嗰個臨界點嘅1蚊咧，我哋咧就會俾政府扣翻毫半子，即係15% 㗎咯喎。嗱，咁頭先同大家分享過，即係喺2022年嘅時候，如果大家個 income 係喺14萬樓下就開始有得攞 OAS 啦。咁但係如果我 income 係14萬樓下嘅時候，咁到底係咪我可以攞晒啲 OAS 咧？答案就梗係唔係啦。咁其實咧，如果係根據翻呢一個2024年嘅年度呢個 minimum threshold 最低嘅呢個臨界點嘅時候咧，就係大概喺9萬蚊以上，我每多1蚊嘅 income 咧，就會扣翻毫半子㗎啦。咁咧到界點係去到大概15萬左右嘅時候咧，我嘅 OAS 就會俾人叫 clawback 晒㗎啦。嗱，咁根據2024年嘅 numbers 嚟講嘅時候咧，65歲嘅人士個 maximum 嘅 threshold 咧就去到14萬8，而75歲樓上嘅人士咧就係個 income 咧係可以去到15萬3。咁呢個就係叫做最高嘅臨界線，亦都係去到個 income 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咧，我哋就冇晒 OAS 㗎啦。咁呢度咧就有個政府官網嘅實際例子啦。雖然咧佢係寫咗2022年嘅數字，但係咧都可以幫助你理解個計算嘅過程嘅。咁你喺2022年裏邊最低嘅臨界點咧就係81,761蚊啦。如果你喺2022年嘅收入係96,000蚊嘅時候咧，就多過最低個臨界點㗎咯喎。咁我係點去計算咧？就會將96,000蚊減咗81,761蚊，咁即係話多咗14,239蚊出嚟啦。咁然後我哋將呢14,239蚊乘翻15%，即係等於係2,136蚊啦。咁即係話我哋咧就會俾人 claw back 翻2,136蚊嘅錢喺下一個年度噶咯喎。咁簡單嚟講咧，就係話政府會喺下個年度裏邊咧問你攞翻2,000幾蚊翻嚟啦。
嗱，Jason 啊，咁或者我講一講到底有啲乜嘢係影響到呢個 OAS 嘅 clawback 嘅因素啦，OK？咁其實咧最主要影響到 OAS 嘅咧就係其實我哋每一年嘅收入啦。嗱，咁其實收入係有啲咩例子咧？譬如話我哋自己返工出嗰份糧啦，或者投資又收到一啲回報啦，有 investment gains 啦，或者有呢一個嘅收租物業啊，或者係去攞 RSP 呢啲全部等等咧，都係會當我哋嘅net income 嘅喎，OK？咁而每一年咧，我哋頭先提到嘅一啲 threshold 咧，嗰啲臨界點咧，其實每一年咧，政府都會做一個 adjustment，會有變動㗎嚇，所以咧就要小心到底嗰個臨界點到底喺邊度啦。OK，咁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其實我哋要申報嘅咧就係我哋全球嘅收入，即係呢個嘅 net world income 啦。即係話，如果譬如話我哋香港人嘅，咁你譬如話香港嘅有香港嘅長者津貼啊，或者香港嘅強積金啊，同埋譬如話香港有海外嘅收租物業啊，呢啲全部咧所有咧都係計落我哋嘅應稅收入裏邊嘅喎。嗱，呢度咧而家咧有張表就係咧話到俾大家聽，到底有啲乜嘢類別嘅收入咧係需要計落去做申報，係當呢一個 OAS 嘅 qualification 嘅喎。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6個策略，可以幫到大家攞到多啲 OAS 嘅喎。咁第一點咧就係分散收入嘅來源啦。咁咧喺退休之前咧點樣合理去安排攞 RSP、RIF 或者 TF 出嚟嘅時間表啦。因為咧大部分退休嘅人士咧其實都係好 rely on 呢3個工具咧嚟去做退休嘅錢嘅喎。所以咧，其實應該咧要按照個人嘅情況啦，去定製一個支出嘅計劃啦，就唔好話突然之間，我想攞一嚿好大嚿錢出嚟去用啦，咁其實都會影響咗我哋嘅 OAS 嘅收入㗎噃。咁即係話咧，我哋儲咗錢咁多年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需要有一個好好嘅系統啦，一個時間表啦，去計算就係應該係咩時候攞啲咩 account 裏邊嘅錢出嚟咧，而令到我哋嘅收入咧有一個最少嘅影響，唔會影響咗我哋攞 OAS 嘅 callback 嘅。我哋係會建議有啲客人咧喺65歲之前咧，其實已經係可以攞 RSP 嘅。咁咧，我哋咧喺一陣間咧就會有個 case study 俾大家㗎啦。嗱，第二個策略咧就係呢一個利用呢一個嘅配偶啊去收入攤分啦。OK， 我哋叫做 pension splitting。咁其實咧如果大家係有配偶嘅話咧，其實咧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嘅 pension split， 即係如果譬如話我哋有呢一個嘅 RSP 啊、RIF 啊或者呢一個 annuity 嘅時候咧，都係可以將我哋嘅收入雙方咁樣去攤分，令到我哋嘅稅階咧係冇咁高嘅。譬如話老公老婆是但一方面，佢哋每人每年嘅收入係去到10萬蚊咁樣嘅時候 pension 好好啦，係咪？譬如我收緊10萬蚊，咁但係我太太嗰個冇收入嘅，冇 pension 嘅，咁我其實咧就可以將我部分嘅收入咧就撥咗過去太太嗰邊嗰度去報收入，令到咧我哋大家嗰個嘅稅階咧都唔會咁高，同埋咧就 keep 咗我哋嗰個臨界點咧就低於呢一個 OAS 嘅 clawback， 咁令到咧我哋真係可以就不但止俾少咗稅啦，同埋咧係可以攞翻多啲嘅 OAS 添嘅噃。咁第三個策略咧就係延遲領取 OAS 啦。咁咧 OAS 咧其實你又唔一定要喺65歲嗰陣時即刻攞嘅喎。其實咧你最遲咧係可以褪後5年啦，褪後到你70歲嗰陣時攞嘅。咁有冇着數咧？其實係有着數喎，因為咧其實你每喺65歲之後褪後1個月咧，其實係可以攞多0.6%嘅。咁即係話如果你褪後1年先攞66歲攞咧，就可以攞多7.2%啦。如果你真係 delay 到70歲嘅時候攞咧，其實你總共咧係可以攞多36%嘅。咁我重申一點啦，其實每年嗰個 threshold 咧都會調整噶嘛。咁即係話你年紀越大嘅時候去攞咧，你個 threshold 咧就會越高啦。咁所以睇呢個圖表咧，2019年嘅時候個 threshold 係77,580蚊啦。但係如果你 defer 咗5年去攞嘅時候咧，去到2023年咧，其實個 threshold 已經係去到86,912蚊噶咯喎。咁其實足足咧係多咗大概8,000-9,000蚊左右嘅。嗱，以下咧我哋咧就俾個例子大家睇。嗱，假設如果我哋嘅收入冇改變到或者改變唔到 ，OK， 我哋咧延遲由65歲咧延遲到去70歲咧先至攞呢一個嘅 OAS， 我哋可以睇下有冇好處嘅喎。嗱，咁首先同大家解釋一下我哋呢個例子嘅 background 先啦。嗱，如果我2019年嘅時候，我要攞翻以前嘅數據，因為我只有今年嘅數據嘅啫嘛，咁所以我要推算翻我之前係65歲嘅，我就2019年啦。
咁嗰陣時最高嘅 OAS 咧係可以去到7272蚊嘅，咁而嗰陣時嘅臨界值咧個下限咧就會係大概77000蚊到，而個上限咧就會去到126000，咁就冇晒 OAS 啦。而如果我今年2024年嘅時候，好啦，過咗5年，我推遲咗唔攞 OAS 5年啦，咁我而家70歲，咁我今年咧就可以攞到多30幾個 percent， 就會係9890蚊啦。大家睇到 highlight 咗嗰度，但係咧亦都留意咯，因為個 threshold 嗰個臨界值咧係會轉嘅，所以今年咧嗰個臨界值咧個下限咧就會去到大概9萬蚊左右，而上限咧就去到148000嘅。譬如話我喺65歲嘅時候，我嘅收入係維持咗喺15萬嗰度，我又改變唔到佢或者冇改變過。OK， 咁我就推遲咗個 OAS， 我唔攞住啦。咁好啦，我而家70歲，但係我收入冇變過喎，依然都係15萬。咁我哋睇下其實到底會有咩事發生咯喎。大家睇到就係呢個圖表呢，就係我全年嘅收入就係15萬啦，而減咗呢一個臨界點嘅下限9萬蚊左右嘅時候呢，就會係有呢一個嘅59000蚊就剩咗喺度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我要計算 OAS 嘅，我哋叫 clawback 啦。咁最多我可以收到 OAS 嘅，頭先講過就係9890蚊嘅。而如果計翻大家記得嘅話，頭先 OAS 嘅 clawback 咧就係15% 啦。咁呢59000蚊乘15% 咧就等於呢一個嘅8000幾蚊咁樣樣嘅。如果我可以攞得到 maximum 係9890蚊減咗呢8000幾蚊嘅話咧，其實我係仲剩翻1000蚊左右嘅 OAS 可以攞得到嘅喎。所以咧，當你喺70歲嘅時候先開始攞呢個 OAS 嘅時候咧，除咗我哋可以攞更加多嘅 OAS 之外咧，就由於通脹啊。呢一個政府咧就會將呢一個嘅臨界點嘅上限咧都會提高，咁啊令到個 OAS 要 clawback 嗰個門檻，隨住呢5年嘅時間裏邊咧，亦都會遞增啦。咁所以咧，我哋需要更加多嘅收入咧，先至可以超過呢一個新嘅臨界點。咁所以頭先我哋個例子咧，我哋就會有錢剩翻喺度啦。睇睇呢一個例子，嗱，睇下呢張圖。假設2019年嘅時候，我係65歲㗎嘛。我冇打算過去延遲攞呢一個 OAS， 咁嗰陣時會有咩事發生呢？就係嗱，我嗰陣時嘅 income 咧，其實都係15萬嘅，咁但係喺我65歲嘅時候，嗰個臨界點嘅下限咧就只係77000蚊嘅啫。咁即係話你係超過咗個臨界點72000蚊，咁我哋頭先講過，咁超過咗就成15%，即係話就等於10863蚊。咁但係我65歲嘅時候最多攞 OAS 嘅只能夠攞到7272蚊，所以咧我係基本上攞唔到任何嘅 OAS 㗎。嗱，咁我哋又可以再計一次咧，就係如果我將我嘅 OAS 攞嘅時間推遲咗，去到70歲先至攞嘅時候咧，咁我係需要有幾多 income 嘅時候，我嘅 OAS 先會俾人 clawback 晒咧？咁其實咧，我哋就計咗一條數出嚟咧，就你會睇到。喺 highlight 咗嗰度咧，就係呢一個156,930蚊咧，係如果我有呢個 income 喺嗰年嘅時候咧，我 OAS 咧就全部都俾人 call back 晒啦，呢個9890蚊就冇晒㗎啦。之前有睇過我哋片嘅朋友咧，就會聽過我哋講，可能咧有時有啲政府嘅福利咧，越早攞可能係越着數，但係啱啱計咗俾大家睇咧，其實有時咧延遲咧都會有佢嘅優勢喺度嘅。咁第4個點咧就係提前處理咗你個資本收益啦。咁咧，譬如頭先 Edmond 都提過啦，就係話可以延期到咧你去70歲嗰陣時候咧先至攞 OAS 嘅。咁咧，我哋可以選擇咧喺65歲至70歲嘅時候咧，攞多啲 RSP 出嚟啦，或者係大量咁樣賣咗去我哋手上裏邊可能嘅會增值嘅資產啦。咁到70歲嘅時候咧，冇咗 RSP 嘅時候咧，咁我哋再開始先至係去提取 OAS 嘅時候咧，咁就唔會影響咗你 OAS 個收入。唔會過咗嗰個門檻啦，然後有 callback 㗎咯喎。咁尤其咧就喺領取 OAS 之前嘅1年咧，搞掂晒呢啲資本增值啦，咁係減低咗我哋嘅稅收嘅。咁第5個方法咧，就係要將我哋嘅收入咧去減低啦。咁我哋一般嚟講咧 ，OAS 係根據呢一個嘅 net income 去計算嘅。咁所以咧，我哋total income 減咗我哋應該有嘅 deductions 咧，咁就會變成我哋嘅 net income。如果我哋 net income 越低咧，攞得多 OAS 嘅機會咧就越大啦。
咁有啲咩係可以幫我哋增加多啲 deductions 去減低我哋嘅 net income 咧？就係、譬如話，如果我哋係有收租物業，咁仲有個房貸喺度嘅時候，咁我哋要俾啲利息啦，咁嗰個利息咧係可以減到我哋嘅收入啦。同埋咧，亦都我哋之前亦都同大家分享過嘅一啲investment loan，咁係有呢一個嘅利息支出。咁利息支出咧，亦都係可以遞減我哋嘅收入嘅。通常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幾 effective 嘅方法，同埋係可以亦都陣間我哋會分享嘅一個即係RRSP meltdown 啦嘅一個 case 啦，係咪？或者亦都有樣嘢叫做 spousal loan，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income splitting 嘅一個方法啦。咁所以咧，呢啲等等可以幫我哋增加到我哋 deductions 去減低我哋嘅 net income 咧，可以幫我哋由本身未必攞到咁多 OAS 或者攞唔到 OAS，又變咗咧係可以攞到多啲嘅 OAS 啦。嗱，咁頭先我就講咗好多嘢啦。咁如果大家想去了解多啲嘅話咧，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去請一啲專業嘅會計師或者專業嘅理財規劃師去同大家諮詢一下嘅。嗱，咁如果真係想揾我哋嘅話咧，不妨咧亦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網上去聯絡我哋，去預約我哋嘅理財顧問嘅喎。我哋第6個方法咧就係利用呢個控股公司啦，去 hold 住一啲投資嘅物業嘅。咁有啲 client 咧，佢哋自己真係會想咧，將自己嘅投資物業咧去推咗入去一個控股公司裏邊啦。咁令到咧佢哋嗰個收入咧係暫時性可以減低，因為佢哋個公司咧係basically 接受咗個收入啊嘛，係咪？咁但係咧要同大家提一提嘅咧就係呢個咧係又牽引到其他唔同嘅稅務問題，所以咧真係要請教一啲專業嘅會計師啦。咁呢個係第一方面啦，佢可以暫時性咧係去避到個收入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咧，當我哋咧啲投資咧入咗間公司嘅時候咧，公司裏邊咧亦都有佢公司嘅叫做 passive income rules。咁公司嘅即係收到 passive income 嘅時候咧，對比起個人嘅 passive income 咧，就真係冇咁着數嘅。咁呢啲咧又要請教一啲會計啦。咁而第三點咧就係、其實咧，當我哋將啲嘢擁晒個公司裏邊嘅時候，咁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再出翻嚟咧？咁又係即係 create 另外一啲問題啦。咁所以即係呢啲種種唔同嘅問題咧，其實如果我哋真係要用到控股公司嘅時候咧，係真係要涉及到會計師啦、律師啦，一啲唔同嘅專業人士咧去幫大家策劃嘅。所以咧，其實今日我哋分享咗有6個秘訣啦，點樣係可以唔影響你嘅 OAS 啦。咁其實聽完咧，我哋都會鼓勵大家咧唔好盲目而為。咁聽到話正喎，喂，咁我哋就去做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會建議你哋咧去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啦、團隊啦，去俾一個適合嘅建議啦，話俾你聽邊種方法咧先至係最適合你咧，然後先至去做嘅。咁不如我哋嚟一個快問快答啦。咁咧，如果我搬到其他國家嘅時候，我可唔可以攞到 OAS 咧？都可以嘅喎。嗱，如果咧我喺加拿大18歲以上嘅時候住超過20年嘅時候咧，我喺其他國家度居住嘅時候咧，我都依然可以申請到加拿大嘅 OAS 嘅噃。OK，咁我可唔可以一次過攞晒 OAS 出嚟嘅？梗係唔得啦。OK，咁如果我仲做緊嘢嘅時候，咁可唔可以攞 OAS 咧？都可以嗱，但係最緊要記住咧，頭先我哋所講嘅 threshold 嗰個界定嗰個線下限，你只要唔過嗰個下限，你就攞晒呢一個嘅OAS 㗎啦。OAS 同埋 CPP 有咩分別咧？嗱，咁頭先講過 OAS 咧，其實咧就唔需要係喺呢度工作過或者報過稅嘅 ，OK， 只要喺加拿大度住過10年，咁就 OK 可以 qualify 啦。咁跟住呢個 CPP 咧就自己係要工作，然之後供入去個 CPP 嗰度嘅，咁所以咧唔係人人都會攞得到呢個咁多嘅 CPP 嘅。咁 CPP 可以早攞 ，OAS 唔可以。咁但係咧 CPP 同 OAS 咧都可以推遲去攞嘅。咁你話 OAS 同 CPP 係可以延遲攞啦，咁延遲邊個攞係着數啲咧？嗱，其實咧一般嚟講咧，錢咧越早攞咧就係越着數嘅。咁如果大家真係想知道到底邊一樣係根據你嘅情況係着數啲嘅話咧，你就真係要問 Novella 啦。最近咧，你都好似同我分享過，我記得就係你好似幫咗我哋其中一個 client， 佢入嚟咧就想做 retirement planning 嘅，咁咧你就幫佢未雨綢繆，咁樣可以令到佢攞到多啲錢喎，係咪啊？係啊，咁其實咧喺大概1個月之前咧，有個 client 咧就去approach 咗我啦。咁其實咧佢就想同我哋做一個退休嘅計劃嘅。咁
咁開始之前咧，咁我就問佢攞咗好多唔同嘅資料啦，例如幾多歲啊，佢做緊工作狀況啊，揾幾多錢年薪一年啊，同埋譬如 RSP 而家有幾多錢啊，TFSA 有幾多錢啊，其實個客人嘅情況就咁啦。咁佢大概50歲頭左右啦。咁其實佢哋有兩公婆，有一個小朋友，淨係老公做嘅啫，咁老婆就冇做嘢㗎啦。咁咧佢哋咧亦都住緊一間屋啦，咁其實咧嗰間屋咧亦都係冇任何嘅 mortgage 啊，咁其實佢哋本身就唔係好大仔嘅，咁其實嗰個丈夫其實個收入其實都算係唔錯嘅，我會覺得，咁亦都咧佢公司咧亦都係有 RSP 俾咗佢啦，咁然後咁其實佢個 RSP 裏邊咧其實而家都有個幾可觀嘅數字嘅。咁佢嗰個就會問我就係話咁如果我今日想做一個退休嘅策略嘅時候，我點可以令到自己去富裕啲呢？咁其實我就會走去同佢計數啦。其實我會覺得佢而家退休都係可以㗎啦。咁但係我哋都會睇翻啲狀況，就係話如果今日一個人50幾歲退休嘅時候，又會唔會悶啲呢？或者因為我問過佢份工，其實佢又唔係話係好大壓力啊，其實做落去都冇所謂嘅。咁同埋咧，佢咧就係份工咧，其實公司咧係有幫佢去 contribute 個 RSP 嘅。咁即係話，而家佢50幾歲左右嘅時候咧，到65歲嘅時候咧，佢 RSP 嘅裏邊嘅數字咧就更加可觀啦。咁所以點解咧，我就可以建議佢就話，不如你可以提早退休啦。原因就係話咧，我見到好多嘅客人就係話，佢哋一路去做工作嘅時候咧，就係咁擺錢落 RSP 啦，一路都唔理啦。咁到65歲係可以開始退休嘅時候咧，咁佢諗下啲錢應該喺邊度嚟邊度用啦。咁其中一樣咧就係我哋今日講嘅題目啦，就係 OAS。咁佢哋發覺65歲嘅時候咧 ，OAS 其實係可以攞到錢喎。因為其實講真，好多人咧到你65歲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嚟到加拿大已經係講緊40年，咁亦都係叫攞到個 full payment 㗎啦。到65歲嘅時候，我哋仲做唔做到好多要使錢嘅嘢或者食到好多嘢咧？未必。咁相對嚟講，退休嘅時候呢個錢就會可以用少咗好多啦。咁我哋因為好多時咧就住話咁有 OAS，因為如果我有收入咧 OAS 就會減少啦。即係我哋今日講 clawback 嗰啲，咁我一路就唔理個 RSP，就一路諗住因為 RSP 65歲都未逼住你攞㗎嘛，咁咪所以慢慢去 defer 去攞咯。咁其實到71歲嘅時候咧，咁要焗住就將佢轉落 RRIF 裏邊啦。咁 RRIF 裏邊咧，其實你諗下，當你65歲，你覺得冇乜錢需要用嘅時候，唔攞 RSP 到71歲嘅時候，你覺得會更加唔需要攞嘅，因為更加唔想影響你 payment。咁你 RSP 永遠咧，你就會攞 minimum 個金額喺裏邊。咁其實簡單嚟講，其實我見好多客咧，其實佢個錢咧都係使唔晒。咁到最尾嘅時候，當佢身故咗嘅時候，啲錢可能留俾配偶啦，咁又唔會有稅務上面嘅問題啦。咁但係諗下，當配偶都走埋嘅時候咧，咁呢筆錢可能留翻俾個細路仔啦，或者留翻俾邊個都好啦，就會變咗第二個配偶最尾嗰年嘅收入。咁你諗下，如果佢 RSP 冇用晒嘅時候，我當唔好太誇張啦，咁可能剩翻50萬啦。咁如果你諗下一年呢50萬當係你嗰年收入嘅時候咧，一半其實都係冇咗㗎喎。咁所以呢個客我同佢講嘅時候，其實佢係未 picture 到就話當我65歲，我係未必會用咁多錢。佢諗住我退休咪攞錢咯。咁我哋都會見到就好多時喺65歲左右嘅客人咧，佢哋都唔會係好多時即刻攞 RSP。咁久而久之個錢就多咗好多。你有冇諗過其實你可以提早喺65歲之前攞多啲錢出嚟用咧？或者有冇啲咩辦法係可以減低咗你嘅收入咧？或者好似同 Emily 提過嘅時候，可能我哋做一個叫 leverage investment 啦，借錢去投資，咁然後嗰個利息收入可以減稅啦。咁其實呢樣嘢咧係盡量可以將我哋嘅收入咧係盡早係可以減低，而早啲享受到呢筆錢。咁亦都係唔需要影響咗將來個 OAS 嘅收入咯。今日做個計劃咧，其實係好緊要嘅。亦都唔好俾一啲數字規限咗我哋，以為就65歲我哋先至可以攞 RSP 出嚟，65歲先至可以攞 OAS 出嚟，唔一定嘅。所以如果你喺呢方面，究竟有冇啲係我哋可以幫到你嘅時候咧，其實可以隨時同我哋聯絡一個諮詢嘅喎。希望今日俾呢條片俾你咧，你覺得係有幫助啦。因為其實咧，我哋每次拍一條片咧，都係好有心機去做嘅喎。咁亦都咧係用好多時間啦，係製作一啲片咧俾大家睇嘅。嗱，而今日所提及到嘅所有資料咧，其實已經擺咗喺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㗎啦。咁所以如果大家 click 落去嘅時候咧，就可以睇翻嗰啲資料啦。咁同埋咧，如果你覺得今日資訊係有幫助嘅話，不妨同我哋留個言，又或者話俾我哋大家聽，到底其實除咗我哋嗰6個方法之外，大家仲有冇咩其他方法係可以幫大家攞得到多啲 OAS 嘅咧？
咁有興趣揾我哋計一下嘅收入部署嘅時候呢，你哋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或者可以掃一掃呢個 QR code 同我約一個時間嘅。咁或者呢，你如果下次想睇啲咩片嘅時候呢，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我哋盡心盡力去拍多啲好片俾大家嘅。好啦，咁今日呢，我哋時間就差唔多咯喎，下次我哋再見大家咯喎，拜拜。如果想完善制定你嘅財富投資、稅務、退休保障同埋傳承規劃嘅話呢，而家有個優惠俾你，即刻掃一掃呢個二維碼領取優惠。我哋嘅持牌顧問會為你做一個加拿大全方位財務分析，為你提供一個單對單個人理財同埋投資嘅策劃建議，絕對唔收諮詢費。你仲唔立即行動？如果你未 ready 做諮詢，又或者有其他問題嘅話，不妨 WhatsApp 我哋啊！如果今日呢條片幫到你嘅話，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留個言、俾個星星 emoji 我哋，咁樣可以幫到我哋 YouTube 嘅演算法，亦都可以睇埋呢條片同埋呢條片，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多謝繼續支持 Novello Wealth。